我嚟講咧，健康係最重要嘅，因為咧冇咗健康，我連拼搏嘅資格都冇啊！大家好，我係彤彤啊！咁我都會諗，如果我冇康保羅，我嘅生活究竟係點樣樣？咁介紹翻自己先，我本身咧係做一個舞台工作者啦，同埋教跳舞，一啲自由身職業。咩叫自由身職業咧？就係工作時間任我定，但係收入係好唔穩定嘅。咁我當時係月光族，即係有幾多使幾多嘅人嚟嘅。冇咗康保來會係點？我可以肯定話俾大家聽，我一定冇咁健康，而且唔能夠喺50歲仍然好似而家保持最佳嘅狀態同埋活力啦。如果冇 Herbalife， 我未必去做運動，亦都唔會考教練牌，我亦都唔會成為一個普拉提教練，我亦都唔會成功減咗20磅，我亦都唔會幫到屋企人成功減咗80磅。我甲狀腺出現咗問題，成個人肥腫難分啦，由細碼巔峰去到加大碼。透過 program， 我2個半月已經減咗20磅啦。最開心就係幫到我屋企人啦。我個女紅斑狼瘡症由10幾粒類固醇減到1粒類固醇，都係個營養威力。嗰陣時嘅我呢，因為工作嘅環境嘅緣故，令到我好緊張啊，成日都會出現胃痛啊、胃酸倒流嘅問題。咁我喺呢度咧，改善咗健康，改善咗我個胃部冇再有不適嘅問題出現嘅之外呢，我亦都剷平咗個肚腩，減走咗18磅嘅。咁另外一方面呢，我應該會喺個社會裏面繼續轉緊啦，戴緊面具去生活啦，用別人嘅標準去衡量自己啦，甚至乎咧忘記咗自己真正快樂嘅樣係點樣啊！咁而今日嘅我咧，唔會再活喺別人嘅世界啦，我懂得愛自己，而且咧我做返真實真正嘅自己，都係咧一個好普通、好平淡啦，冇人生目標啦，冇夢想嘅一個人啦。咁我就係每一日咧都係啦，返朝9晚5文員啦，好機械式嘅工作啦，每日重重複複做同一樣嘢，冇學歷啦，係啦，冇一技之長啦。咁所以其實我都冇一個機會可以去揀我自己中意嘅工作啦，因為呢一度嘅理念非常之好，真係好想將呢個健康帶出去每一個身邊嘅朋友仔。而喺呢度呢，一步一腳印，真係感恩嘅。由一個唔識同阿仔喺呢一度真係願意去學習呢，透過呢個平台呢，係改變咗我嘅人生，係好開心幫到好多唔同嘅人改善健康之餘，亦都揾翻我自己嘅自由時間。咁所以都好感恩，其實自己喺呢度做教練係可以多啲時間陪我嘅小朋友之餘，我係有個可以考慮嘅工作係可以帶到俾佢。同埋喺呢一度我體驗咗我人生好多從來都未體驗過嘅嘢啦，例如好多嘅公司嘅 party 啦，認識一啲成功嘅人士啦，呢一啲咧都係我從來都未可以接觸到嘅嘢，同埋最重要嘅係我自我價值提升咗，可以幫到更加多嘅人揾到佢嘅健康同埋信心，我覺得自己好有用啊！